當時做咧係好多，即係想玩美髮師唔係咁容易嘅，係3年前係咁，就係我同 Jo 兩個做起嘅，第一個助手嘅，跟住經過好多啲客，我哋半年後啦，我哋好多啲好多啲 walking 客啊，仲有啲雖然佢哋冇嚟嗰啲嗰啲叔叔啊。嗰啲伯伯或者餐館啲阿姨咧，當時佢話我哋係最貴嘅嗰個價錢係，所以佢哋唔敢嚟。但係佢哋介紹好多啲客人啊，嚟剪頭髮邊度最好啊？喺 Boston，咁佢哋就會介紹 Hair Venture 啦、進念。咁到一段時間就好多髮型界就學校都有好多㗎。咁我哋叫啲學校。有啲學生都會過嚟問下工啊，咁跟住一住，咁就會有好多啲學生會過嚟學習啦。放完咗學過嚟學習，我哋都會教佢㗎。同啲師傅咧都會嚟自有日本啊、中國啊、香港啊、意大利，我哋都有同嗰啲同事一齊做㗎。係各方佢哋真係好專心去做咯，